好，第十一題文字題啦，佢就話本身咧朝頭早嘅氣温係-10度，然之後咧去到晏晝咧氣温上升咗15度。點樣寫咧？咁我哋寫條式出嚟啦。原本朝頭早氣温係-10，咁啊寫-10度啦。然之後上升咗15，上升咗15咧，即係 increase 啦，上升啦。上升有咩符號咧？即係代表加咗15度，咁啊加15度啦。然之後 drop by 6度 ，drop 嘅意思咧即係跌啦，跌咧即係負號啦，就減6度。咁咧佢問你最尾係幾多度咧？夜晚嘅時候，好啦，咁我可以計下啦。-10加15再減6，好啦，咁啊最尾咧會計下啦。咁啊總共咧就應該係等於-1度嘅。咁咧最尾答案咧-1，咁啊俾埋個單位佢，就係 degree Celsius 啦。咁啊答案就會係 B 啦。